學校嚟咗一個比鬼更加可怕嘅訓導主任，所有犯校規嘅學生都會俾佢叫入校務處，但係冇人知道佢哋會得到啲乜嘢懲罰。小女俾我得啦！我知道有個廁所好猛㗎喎，幾晚都唔關事，我哋學校冇鬼。之後咧，學校個喇叭就成日有把女人聲，叫啲人入去校務處裏面。我以前都唔信呢啲嘢嘅，不過我越嚟越覺得呢間學校有啲唔妥。可能開始咗你都唔知咧。不如我哋走啊！我未見過呢間校務處噶，記住唔好立亂開門啊！講鬼故咋，有冇咁猛啊？學校定落嚟嘅每一條校規都係有意思嘅。我犯咗校規，訓導主任要罰我啊！我冇啊！校規有啊！我哋犯咗校規第一條，唔可以喺學校裏面談戀愛啊！好啊！學校有鬼啊！